今日咧又有2位6年級嘅同學咧，同我哋分享呢個故事喎。故事都幾有趣喎，叫做今天真倒霉，但也好幸運喎。又覺得倒霉又好幸運。好啦，咁不如你哋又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大家好，我係6D 班嘅蘇愛兒。大家好，我係6D 班嘅張子彤。我哋今日介紹嘅係今日好黑仔啊，但係又好幸運。我哋嚟揭曉下呢個故事啊。衫上嘅寫住媽媽就係媽媽，衫上面咧寫住老師就係老師，冇寫嘅就係小朋友啦。今日星期4，老師就話要食蔬菜，印章去學校。我一邊食早餐，一邊就忍唔住打開個盒，就拎起個蓋章嚟玩。媽咪叫我專心食嘢啊，但係就嚟趕唔切啦。結果我校車都嚟唔切，我手忙腳亂咁樣食完個早餐，然之後即刻返學。媽咪叫我將煎薯塊包起嚟，跟住讓我喺學校咁寫。時候先發現個蔬菜盒印章同埋個印章都唔記得咗拎。琴日係媽咪特別準備嘅，我居然唔記得咗拎。小人小弟講冇問題啦，佢嗰個印章我可以分嚟用㗎。我走入學校嗰時，我一唔小心貪玩，又同小狗玩，冇睇到地上嘅積水，我唔小心滑咗一腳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啱啱買咗唔耐嘅新褲啊，竟然裂開啊！今日真係好黑仔啊！好多人都喺度笑我。大家即刻拎出膠布，同埋其他針，同埋拎出膠布同埋嗰啲針，同埋 OK 嘅膠帶，幫我用紅褲子幫我紅條褲一起連起。啱啱開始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奇怪啊！問題係老師睇到，講我嘅褲好得意，好特別啊！上堂前，我將啲早餐全部食完，但係冇諗過會被楊小弟撞到，結果我將啲薯餅跌低咗，整晒落地下。天啊！今日真係倒霉。小胖貓真係對唔住啊，冇問題㗎。不過咁樣掉咗真係好似浪費咗啊！我決定留下薯塊當印章用啦。呢個開始啦，老師就叫大家拎出蔬菜印章。老師就問有冇人唔記得咗帶啊？冇帶嘅人就唔可以食點心喎。小豬即刻告狀就話老師小胖貓唔記得帶啊！邊個講㗎？我梗係有帶啦，好險啊！我啱啱將薯餅留下嚟啦。我淨係唔記得咗媽媽幫我即刻整嘅好靚嘅印章。聽我咁講，大家都講冇問題啊！小胖貓，你可以用我㗎，我將我嘅星星切一半俾你。嗱，呢度借俾你。大家對我真係好好啊！老師將蔬菜嘅印章發俾我哋大家，就將佢畫喺個紙上面，然之後咧就印落去個紙上面畫畫。我想做海底世界啊，但係我嘅薯塊好難用啊，我仲要用刀片燒一下。老師，你睇下我嘅超大披薩。印蔬菜印章真係好好玩啊！我哋整得滿台都係印章同顏料啊！就喺嗰陣時，我嘅海底世界即將完成嘅時候，小鴨唔小心將顏料潑到我個台上面，我嗰張畫就咁樣就冇咗。天啊！今日真係好黑仔啊！冇問題㗎，小胖貓，
對唔住啊，冇辦法啦。剛才塗上藍色，就當海水就好啦。終於完成啦！所有人嘅作品亦都完成咗，老師就將作品貼喺教室上面。小胖媽好厲害啊！冇諗到我嘅圖畫竟然俾大家誇獎，真係太幸福啦！之後我接住大家一起收拾，然之後準備食點心。今日嘅點心係橙果凍喎，睇嚟係好好食啊！問題係就嚟要開動嘅時間，我唔小心打翻個盤啊，果凍咕嚕幾咁樣滑喺個地度，唔可以食啦！就喺嗰時，小胖媽覺得今日係一個超級無敵倒霉嘅一日。跟住楊小弟就一邊説：我將果凍分你一半啦。大家對我真係好啊！結果我食得最多。今天真係超好倒霉，不過也都好幸運。故事講完啦，咁呢個故事有咩道理可以教到我哋啊？其實倒霉唔一定係一樣壞事，其實倒霉都一定係一樣好事。就算我哋遇到克制嘅事情，我哋都要勇敢面對嘗試。多謝。